歡迎翻到嚟拉姐嘅 channel 啊！今日帶大家嚟嘅地方就係城堡啊！正門寫住 Swan Lake Castle， 你見到啲顏色係 Tiffany Blue 做主調，好大座啊！呢個係書房嚟喎，深啡色嘅木。Oh my god！而家咧，我哋就身處喺江門鶴山嘅一個農村入面啊，竟然有一座咁樣嘅城堡。咁呢一度咧就叫做色色中國環球影城。哎，你冇聽錯啊！色色咧就係不可以色色嗰個色色啊，就係一個婚紗攝影基地啦，即係我哋所講嘅影 pre-wedding 嘅 studio 啊。咁佢就喺2010年代初就開始興建啦，到咗2017年咧就全面投入營運㗎啦。但係去到咗2023年左右咧，佢就不幸地結業啦。咁點解佢會結業咧？就因為呢度嘅經營成本實在係太貴啦。呢一度個面積啊，佔地係有450畝嘅喎。因為除咗呢個城堡之外咧，佢後面亦都有其他嘅攝影場地啦，即係有啲戶外嘅攝影區咁樣啦。自從呢個疫情之後啦，即係結婚人數可能都有所減少啊，亦都咧大家影 pre-wedding 嘅生態都唔同咗啊，即係少咗人會去 studio 影啦，通常都可能係 prefer 街拍啊或者旅拍咁樣啦。咁呢一度咧就維持唔到落去啦。但係咧，因為我上網睇到咧，呢一度入邊嘅裝修啊，仲係保持住好華麗嘅 style 啊，所以咧我真係翻山越嶺千辛萬苦都要帶大家嚟睇一睇啊！呢一度真係好鬼死僻咯，我想話正常係唔會有人過嚟㗎。哇，都冇咁快，我哋已經嚟到咗城堡嘅正門啦。而家落緊雨啊，所以咧都可能要快啲入室內。你哋睇下，正門寫住 Swan Lake Castle， 即係天鵝湖城堡啊。咁相信就係模仿德國嘅天鵝堡啊。地下呢一層好似雜物比較多，有張皇座喺度，上面啲裝修十分之華麗，金碧輝煌咁樣，但係都唔算好俗氣咯。我自己覺得，即係以大陸模仿歐洲宮廷嘅裝修嚟計啊，呢一間房好多雜物啊，天花板都有啲好華麗嘅雕刻喎。咦？呢度呢張應該係床嚟嘅喎。哦，上面好靚喎啲壁畫，牆紙咧就係紅色金色，係古典嗰種嘅花紋喎。咁我哋繼續行啦。呢個位擋住咗，行唔到過去。咁去翻頭先個位嗰度入翻嚟。過嚟呢邊，好暗，要開燈先。咁啲台台凳凳堆晒喺度，真係變咗雜物房咁樣。天花板都有啲裝飾，嗰邊有條樓梯，陣間我哋上去睇埋呢一層先。咁，每一間房好似都有啲油畫喎。但係呢一層咧，實在太過雜物室嘅 feel 啊，所以可能都求其行完就上面好似好啲，同埋好似都真係好凌亂喎。咦？呢個係睡房啊？張床褥咁殘舊嘅，咁呢度都有啲油畫。我哋繼續行。第一層冇乜特別嘢睇。我哋上去2樓嗰度睇下先，條樓梯都好似係雲石做嘅喎，咁啲用料都幾唔錯。有幅蒙羅麗莎嘅畫像。呢邊仲有張畫係惡徒一世啊。咁我哋就繼續上去啦。頭先咧喺出邊淋完雨之後咧，啲陰都塌晒，個頭都炒咗車。
咁點解咧？我而家今次會戴口罩咧，因為我哋今次要長期留喺室內啊。咁我想好好保護翻個肺，因為呢度都幾大塵。二樓咧就好明顯，比樓下嗰層就企理好多。你見到啲顏色係 Tiffany Blue 做主調，再加金色嘅裝飾。呢一種風格咧就叫做樂可可。呢個就係頭先上嚟嗰條樓梯，蒙娜麗莎就喺嗰度。歐洲啲貴族咧，以前係好中意用呢個樂可可風格嚟到裝修自己嘅起居室同埋睡房咁樣嘅。呢一種風格咧就會係甜美啦、浪漫啦同埋輕柔啦。所以你見到呢一層都相當多睡房喎。嗰邊有部坐地嗰啲冷氣機，有啲唔 match 呢一度。咁我就唔係好明白當年嘅用途。其實呢一度係影 pre-wedding 噶嘛。咁有咁多間睡房喺度咧，係咪可以住埋喺呢度定點咧？咁但係即係你冇理由 book 晒成個城堡住噶嘛。樓下咪可以走上嚟你間睡房咯。呢一個係大廳嘅位置，台上面呢，有啲好殘舊嘅婚紗啊，應該係以前 pre-wedding studio 嘅殘留物。咁嚟到呢邊，有個咁樣嘅圓形浴缸喎，牆身同天花板都做成咁樣嘅圓弧形，配合個浴缸喎。我哋睇下呢個大廳另一邊有啲咩先。咦？係另一款浴缸。點解要咁多個浴缸嘅？天花板啲裝修同頭先都係一樣。呢個婚紗好殘舊喎，呢一條。過到嚟呢邊睡房嚟喎，似係。咦，台上面有支酒。咁呢度門，咦？哇！呢個位，好靚喎！呢個位，呢個位係要嚟做乜嘢嘅咧？我哋過去睇下先。哇！好大座啊！呢個，呢個會唔會係？我估係酒櫃。呢度嗰啲櫃桶可能係擺一支支酒咁樣。圓弧形咁樣，好靚喎！呢個現實中係咪真係有啲咁嘅櫃呢？似乎係一個櫃擺一支酒。呢度有條樓梯，頭先影漏咗啊！呢度牆上面呢，有好多呢啲動物頭嘅標本啊。咁我哋而家行呢條樓梯上去，睇下上面有啲乜嘢先。呢一邊好多牆灰剝落，所以行起嚟呢，踩到啲牆灰都幾大聲。呢度上到嚟，又有一間睡房，好似好局促咁嘅呢間睡房。咁呢度呢，啲牆紙同樓下唔同 style，又係睡房。呢邊同樓下個浴室都係一樣，有個浴缸。咦？呢度有花灑頭喎。你睇下呢個幾大幅壁畫。咁出去出邊睇下。呢一層同樓下嗰啲裝修係唔同㗎喎。樓下係 Tiffany Blue， 呢一層呢就係以實木嘅顏色，深啡色嘅木配淺色嘅牆紙。呢邊過嚟同樓下格局一樣嘅話，應該都係浴室。唔知點解浴缸俾人擺咗出嚟，一樣都係好多幅油畫。隔離呢度，
係書房嚟喎，深啡色嘅木，好多個書櫃喎。啲書係假嘅喎。Hello，哇，好焗啊！哇，大家唔該俾翻個 like 我同埋訂閱我 channel 啊！哇，從塊鏡睇呢個位都好靚，好華麗啊！繼續行。其實咧，好多歐洲嘅城堡嘅書房都係深啡色嘅木為主調㗎，因為呢啲深色嘅硬木，好似橡木啊、胡桃木啊、桃花木呢啲咧，就代表貴族嘅財富同品味啦。另外呢啲深色咧，就可以俾人哋有莊嚴啊、沉穩同學術嘅感覺啊。呢度竟然有一個咁樣嘅自閉位喎，係一個可以專心睇書嘅位置。上面亦都有壁畫。咁行，我哋繼續行。咁呢邊出返去呢，又係頭先大廳嘅位置，上面都有壁畫。咁呢一邊就係樓梯位啦，有盞好大嘅吊燈喺呢一度。呢條樓梯望落去其實都幾好打卡啊，都不愧係一個全廣東省最大嘅 photo studio。後面呢個畫呢，似乎係伊麗莎白女王嘅肖像咯。咁我哋喺呢層最後望多幾眼呢，就差唔多上樓上噶啦。左手邊呢，有個坐地嘅冷氣機，有少少煞風景。呢一張油畫係法國國王路易一世。原本想喺嗰條木樓梯上去，但係行行下呢，呢一度有另一條樓梯喎，俾大家睇下先。咁我哋試下呢度上去啦。應該去嘅地方都係一樣嘅。頭先嗰條弧形樓梯上去都係去返3樓嗰度啫。哦，呢度上面有個好古典嘅吊燈喎，都係有好多油畫。其實都裝飾得幾用心，每個角落咧都會有啲油畫啊、壁畫啊。呢度係點解會有一張王座喺度嘅？但係呢一個位好似除咗張王座乜都冇咁樣嘅。呢邊又係一個睡房嚟喎，咁亦都有呢個讀書位。呢個洗手間啦，同埋有呢個沐浴間啦。出返去先。咁睇嚟每一層呢一度都有唔同嘅 style。哇，爛晒個走廊，咩事？呢度原本係有 lift 搭嘅，咁而家用唔到啦。當然呢條走廊，好靚喎！呢個走廊位好多打卡位喎。呢個城堡側邊呢度有啲彩色嘅紙皮石，好精緻喎。呢條走廊上面有啲吊燈。呢度有座塔，不過睇嚟急嘅就唔過去啦。我哋睇下呢度有條樓梯。樓梯有飛龍喺度，望下上面先。哇，係一條旋轉樓梯嚟㗎。咁我哋就行呢條樓梯上去啦。我哋同呢度啲村民都傾過，咁嗰個村民就話呢一度係冇正式投入營運㗎喎。但係我揾網上嘅資料呢，有啲網民就話佢曾經喺度花咗4000蚊人民幣影 pre-wedding 啊，咁就唔知邊個講法啱啦。咦？嗰度咁嘅？我見到入邊有個十字架，入邊唔知咩嚟呢？俾大家睇下周圍嘅環境先。呢邊望過去就係呢條村嘅村屋啊，人口就唔係好多。咁呢一個係城堡嘅側門，前面呢一度就係城堡嘅泳池範圍。我哋入去睇下。
呢個十字架咩嚟？Oh my god！ 好震撼啊！係教堂，哇！樓底勁高，好華麗啊！全部都係壁畫，呢一個就係巴洛克風格啊！去歐洲呢，好多教堂都係呢個風格啊！估唔到呢度都有。咦，見到我啦！大家記得訂閱我個 channel 啊，仲可以每個月俾15蚊加入會員啊！入面呢，時不時都會有啲無修剪片段擺入去嘅。咁我哋繼續睇埋呢度先。呢度全部都係彩繪玻璃啊，上面都有啊。今日呢，天氣就唔係好好，都已經好靚㗎喇。但係如果天氣好嘅時候呢，啲光線就應該再強勁啲，就再靚啲咁樣。呢邊過到嚟呢，又係有張床。咁你睇以前歐洲貴族嗰啲床呢，上面會垂翻個蚊帳啊，或者布幕落嚟咁噶。呢度陣間等我同伴過嚟呢，我要喺度打100張卡。而家呢，我哋上埋上一層睇下上面有咩先。呢度都真係每一層都有驚喜喎，唔好講笑。條樓梯行到咁上下呢，就會見到呢一個燈，好似係燭台形態，咦，好長，哇！上面仲有，行埋上去睇下先。撞 Q 死仆街！呢度應該係城堡最高嘅位置，個燈係仿燭台形式，有啲鐵鏈咁樣吊住，哇！一直垂落下面，哇！呢一度出去就係天台咯喎，唔好影咁多條街啦，下面驚有人見到。個尖塔都有少少瓦片剝落咗，呢邊去另外一邊嘅屋頂，睇下下面有咩先。咦？有條咁嘅飛龍仔喎，唔喺呢個角度都見佢唔到。嗱，頭先所講城堡嘅側門就係呢度，陣間都過去睇下。咁因為都落咗好多場雨，地下都積水啊。係，咁我哋就落返下面咯。影呢邊先，呢邊有個吊燈靚啲。其實頭先位村民仲話咧，呢一度咧係由一位村民集資興建而成嘅喎。咁應該就係所講嘅村企合作啊，即係個村民同埋呢個色色攝影企業合作建成㗎啦。咁色色攝影集團因為擴充太快啦，所以最後就連帶呢度都一齊結業咗啦。啲網民就話咧，以前入嚟影相啊係要買飛入場㗎喎。咁但係呢度就會免費開放俾啲村民入嚟游水同埋玩咁樣嘅。影住條樓梯嚟行先，唔知有冇人同我一樣呢，都係好中意呢啲旋轉樓梯嘅呢？頭先咧就拍完片啦，咁就除咗件外套影相啊。如果大家有興趣睇翻我啲相咧，都可以 follow 我個 IG 嘅喎。雖然咧我 IG 比較少 update 啦，但係咧我影咗嘅相咧就會擺喺嗰度嘅。好啦，影完相啦，咁我哋而家就落下面出去城堡外面再行下，俾大家睇下佢嘅側門後花園啊。都幾大雨喎。影埋個戴咗頂帽，個樣真係好柒，都係唔好影自己。係城門咯，仲有個廢咗嘅噴水池，呢度有千秋。
你記唔記得上面呢度咧有中世紀好中意嗰種惡魔嘅裝飾喎？哦，呢係城堡嘅外牆，哇，好大雨啊！我部機會唔會玩完啊？哇！先腳地下嗰啲階磚咧濕咗水係好跣，有個咁嘅狗公雀咁樣嘅喎。咁呢邊就係搭 lift 嘅位啊，而家當然搭唔到啦。咦？呢個位就係頭先入去酒吧個位啊。哦，咁入嚟避一避雨先。天鵝城堡室內開始捉迷藏。咦？係咪玩過啲咩遊戲呢？咁我哋就離開呢個城堡嘅範圍，睇下另一邊先。呢度有架好巨型嘅火車。咁呢一度就係城堡後面嘅範圍啊。見到有個噴水池，噴水池都比較殘，可能風吹雨打。入邊已經佈滿晒青苔，啲女神像都剝落得相當嚴重。咁呢度有另一個園區，呢一度呢係有好多室內室外嘅拍攝園區都有㗎。我哋睇下呢邊係乜嘢先，寫住生態歐陸文化園區啊，有澳門大三巴。隔離呢度好似仲有另一個牌，應該有第二個區。陣間睇下有冇機會，我哋入去行一圈先。喂，有人喺度住喎。我哋入咗呢間白色屋仔先。咦，有燈嘅？呢度有電啊？吓，打掃得好乾淨喎。呢一度似乎係嗰啲展銷廳，即係 office reception， 有佢公司個名。但係天花板都冧咗啲喎。過到嚟呢一邊有張床，點解呢一度咁多張床嘅？呢一個唔係 reception 嚟咩？嗰度都有燈。呢邊呢有塊好大嘅 backdrop，介紹呢一個婚紗攝影基地啊，同埋呢一張地圖啊，就應該係呢個園區嘅地圖啊。有啲木屋仔啦，愛麗絲城堡啦。下面就仲有啲未起好嘅區域喎。呢個模型啊，應該原本呢係有計劃將呢一帶發展成咁樣樣㗎。你睇下呢個位就係城堡個位啦。不過最後就唔成事，冇發展到咁。出返嚟繼續行啦。咦？呢個教堂好似模仿沖繩嗰啲教堂。咁就有個湖啦，隔離就係頭先嗰間白色嘅屋仔啦。呢度仲有架廢車。可能原本冇咁廢嘅，不過風吹雨打啊，睇下入邊，哇，好慘！咁之後我哋行呢條隧道過去啦。因為而家落緊雨啊，所以呢，我偶爾都要用隻手遮住個鏡頭，隻手有時都會入咗鏡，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先。呢條隧道呢，上面如果係垂啲花落嚟，影相打卡應該都係唔錯㗎。咦？呢邊有幾個風車喎。咁我哋繼續行啦，應該都係圍住轉一個圈嘅啫。呢個園區
我見到有人喺度種田啊，唔知係咪就係頭先住嗰間屋仔嘅人呢？係咪管理員定係村民嚟呢？聽聞呢一度呢已經係俾江門嘅市政府係收咗噶啦，即係睇下會唔會將來再發展成旅遊區，定係拆咗佢定點啦，或者就咁擺喺度啦，冇錢拆嘅話。又真係有個大三巴，係嗰啲縮細版嘅大三巴。呢啲係咪番茄啊？前面仲有一個城堡喎。頭先座城堡就係尖頂啦，呢一座呢就係圓頂喎，即係文藝復興主義嗰啲咁樣嘅 style 喎。我哋上去睇下先。哦，呢度有條好多雕刻嘅柱，上面係咪正義女神啊？睇下城堡個正門先，呢個叫愛麗絲城堡喎，上面寫住呢個鎖咗，塞個鏡頭入去。哦，好大個水晶燈喎，咁就都幾空曠，唔似頭先嗰度咁多裝飾物喎。睇下揾唔揾到路入去先。一路行呢，呢度好多天使嘅雕像啊！前面有一個冧咗啦，咁但係啲雕像都有啲發黑啊，可能都真係風吹雨打。呢邊都有啲裝飾，不過呢一個得個佛沙，就後面係冇嘢。呢度係另一條路，陣間過去睇下。睇下另一邊入唔入到去先。A few moments later，由於咧實在太多狗喺度吠，太多惡犬啦，我哋就被逼離開咗頭先個城堡。佢哋就應該唔係喺個城堡入邊嘅，就喺外面嘅，可能係呢度種田嘅人養嘅狗啊，驚我哋喺度偷菜，咁就我諗都吠咗半個鐘都有啊，黐線！咁今日嘅影片咧就介紹到呢度啦。如果大家鍾意我嘅影片咧，記得幫我 CLS comment like share， 同埋訂閱我個 channel， 仲有 follow 我個 IG， 仲可以每個月俾15蚊成為我嘅會員添啊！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本片節目由希十梯圖製作，購買訂閱計劃輸入我嘅優惠碼，即可獲得更多免費鑽石額度。即刻撳我資訊欄條 link 睇下啦！